喂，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集我哋講咩咧？去 rate 一啲 YouTuber，移英港人最中意睇嘅 YouTuber 其實我唔嘅係 YouTube channel。嗱，其實我唔係睇好多嘅啫，但係我諗成日會喺我 YouTube 個版面出現嘅咧，都有幾個嘅。嚟咗英國之後咧，你即係好少睇電視噶啦嘛，而家呢個年代。咁其實同埋我哋又好需要知道一啲資訊噶嘛，啱啱 YouTube channel 咧真係好緊要啊，佢啲資訊，所以 rate 下啦。好啊，我哋由邊個開始？你講，一係我哋輪住講一個，睇下大家有咩意見。好啊，我一定必睇一個就係最近講永居嗰個律師啊，嗰個係咪 Janice 啊？唔係，我係喺我睇睇先，我要揾，我要即刻去開出嚟。係啊，我係要有疑問嘅時候，我就要揾翻佢相應嘅嗰一條片去睇咯。即係我唔係日日都睇佢嘅，但係我覺得佢能夠深入。佢幾密去出片㗎？佢而家得114個 video 啫嘛，都密喎，其實。佢而家出即係佢係有 topic 先會出片啦，定係佢係固定時間出片？佢固定㗎。咁你就有疑問嗰時就會開佢個 channel 睇啦。係啦，我就會 update。係啦，因為佢係會問觀眾嗰啲10大疑問，跟住 gather 完之後一集去解答咁樣咯。同埋如果你喺下邊啲 video 留言咧，佢亦都會可能會答你咁樣咯。咁你睇咗呢個 channel 幾耐？我都唔記得幾耐咯，但係我知呢個 channel 好耐咯。但係呢個就係我本身都成日睇嘅，即係之前有一排。佢嗰個 YouTube 名咯，英倫移民。我睇過喎之前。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好耐之前咩180日呢個問題咧，好似早幾年已經有人講噶嘛。咁嗰陣時我係第一次睇。OK，咁你會 rate 佢係幾多啊？因為我冇乜睇過，我睇過1至10啊，唔會點樣 rate 佢，但係呢個只會係我1至10咯，1至10。10大咯。1至10，第一係你會覺得移英港人成日最中意睇嘅，你會擺邊？我估呢個應該都會擺第3喎。係咩？係啊。OK，咁暫時擺去第3先咯。因為佢係 informative 啊嘛，同埋即係好有用嘅。大家一有疑惑就可以去個 channel 嗰度。係，即係屬於呢啲資訊性嘅。有冇補充咧？呢個英倫冇啊，冇補充。好，跟住我哋講第二個啦。我諗到第二個啦都。我覺得10個嘅移英家庭都有睇過佢嘅 YouTube channel。就係松仔。我冇咯，我真係一集都冇睇。你冇睇？一集都冇睇過？因為係我爸媽啱啱嚟嘅第一年，佢哋都會睇松仔，但係佢越覺得咧松仔講啲嘢真係越鳩噏啊，跟住佢哋就因為佢叫亂咁噏啊嘛。唔係，但係佢鳩噏嘅程度係會洗你腦㗎喎。點樣洗你腦法咧？即係會可能係一啲新聞其實未 fact check 嘅，佢就已經噏咗先啦。嗱，咁我咧嗰陣時我都係啱啱嚟頭1-2年我聽啦。因為我覺得成日即係我係一個需要成日睇新聞嘅人嚟嘅。咁但係咧佢即係你有陣時你初嚟報道咧，你英國你唔通下下開個 BBC 咁樣睇咩？即係我即係好難好快咁樣 get 晒所有嘢啊嘛。咁即係就會 summarize 好多嘢，但係咧越聽得耐咧，啲斷章取義咁樣講少少咁樣咯。因為其實佢好多咧都係一知半解。因為英國嗰啲佢自己啲新聞咧都係成日唔會係好 confirm 啊。即係成日頭一日你講呢啲嚇透明度低。透明度低啦，咁所以變咗佢成日講嗰啲嘢咧，通常都係啲政策啊嗰啲嘢，咁變咗佢都唔 firm。係啊，即係都係傾偈性質咯，即係我就會當佢係一個有個 background 聲咁樣聽咯，但係少聽咗咯，因為佢通常講都係嗰幾個題目咁樣咯。咁我就可能會擺佢，如果我要估大家移英嘅朋友中唔中意聽佢咧，咁我就會擺第8先咯 ，maybe。第8啊？松仔嘛？定係你覺得佢好多 fans 咧？我覺得佢好多 fans 嘅，but 咁擺去第1咯。吓？唔好啦。咁擺第2咯，佢應該會多過。你擺翻第8啦，你擺翻。佢會唔會多過英倫移民先？英倫移民係第3喎。但係英倫移民係好資訊性咯，可能松仔係好多 subscriber， 但係可能係早期儲落嘅咯。但係而家可能啲人其實都未必聽佢噶啦。咁8咯。咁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睇樓師啊。我自己好中意睇佢，但係喂，你好資訊性喎。咁呢
我聽出係啲睇老師咧，佢原娛樂本咧喺呢個賭物業嗰個 channel 度出嚟，跟住佢而家開咗個 channel 啦，即係我係憑佢把聲認得佢啦，咁我亦都估應該係佢啦。咁咧係啦，佢而家一個 channel 咧就叫 On Road 睇樓師，咁佢就專帶啲人去睇新盤嘅，咁佢個即係就會即係好詳盡，同埋會每一個角落都會分析得好好咯，即係唔會硬係推 hard sell 話呢度係咩咩咩咩咩咩，但係即係因為有啲人係會亂噏噶嘛，即係明明嗰度係一個了無人煙嘅地方，即係四通都唔發達唔方便，有牛嘅出面，跟住你就話交通好方便，即係有啲人會咁樣講噶嘛，咁但係佢就唔會，佢係有嗰句講嗰句，咁但係通常佢睇啲盤咧都係喺曼城為主嘅。哦，即係你中意睇佢係覺得佢都係講真話嘅。係啊，同埋我想睇下而家啲 new build 其實係點啊，即係咁樣咯。咁你覺得？因為我其實好怕睇呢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就係覺得，好似你頭先話齋，佢成日講啲即係介紹嗰啲盤咧，一係就係樓花啦，即係我睇過其他嗰啲係，一係就介紹啲樓花啦，一係咧就介紹啲五房或者更大嘅屋嘅時候。咁我覺得佢即係我睇有啲台係佢鑊鑊都係介紹嗰啲，即係我唔介意睇一兩間或者咩，即係佢應該多元化啲。佢哋通常都同埋佢哋通常淨係介紹新樓咧，咁就好似 limit 咗個市場。係咯，可能我唔熟個市場咯，maybe佢哋係有份。即係有 commission 可以拎，有 commission 係咯，可能係關嗰啲事啦，咁所以變到佢哋嗰啲介紹嗰啲屋咧就唔會好大眾化咁樣咯。因為我真係純粹好好奇而家啲新盤係個大細係點樣嘅咧？即係幾多錢咧個價位？即係我純粹想有個好奇心啊！呢個 YouTube 佢都講真話。我估怕我就係睇，因為我就睇嗰啲就係。佢齋介紹一啲佢想介紹嘅嘢啦，然之後又可能講到好誇張啦。咁因為如果有睇，即係你睇得嗰啲 channel，你都有留意開，你先會睇噶嘛。咁你要大概會知道佢其實講啲嘢係啱唔啱。係，大概就係咁咯。咁跟住你另一個，你會 rate 佢幾多啊？第9。嚇？係啊，即係講到佢咁好，真係第9啫。因為唔係咁多人中意，即係有啲人買咗樓就唔會再睇啲樓。再嚟。好，跟住咧，阿 V 咯，阿 V，咁就係一個後生女嚟嘅。阿 V 係啊，睇都未睇過。佢應該係 London 嗰邊嘅，咁但係佢個 YouTube 咧就係通常講去食嘢啊，去玩啊嗰啲咯。哦。咁佢有好多介紹倫敦嗰啲餐廳，我都幾得意咯。同埋佢會即係好似一個 vlog 咁樣嘅。咁佢有陣時都會有啲開箱啊嗰啲啦。咁我覺得都幾有用，因為如果女仔有陣時買啲想買啲藥妝啊、韓國嘢啊，或者喺英國本土啊，想知有咩啱用啊，佢都有介紹，所以我覺得幾好睇。我諗都有人睇佢啩，我諗我會擺去第10先咯。但係我未聽過。好跟住我擺去跟住我做啲咩咧？我好似冇乜點睇最近我睇戲快咯。哦。佢哋去邊咧？佢哋去巴黎嗰個我都幾搞。我覺得佢啲片幾搞笑。係啊，所以我都有睇，但係佢應該未咁快上到大家嘅10。唔係喎，我覺得好多人有睇佢哋喎。係咩？佢唔知我睇嗰陣時去得一兩條片咧，已經即係好多人關注喎，即係好多人睇嘅喎。同埋我見佢我諗佢哋儲埋好多客咧，跟住都知道佢哋開 YouTube 咧。應該係，同埋我覺得佢哋啲內容好好啊，即係好有啲綜藝 feel 啊。係，佢有個即係除咗佢兩個，仲有個男仔㗎嘛。我覺得嗰個男仔幾搞笑。係啊，同埋我中意佢哋即係食嘢嗰啲咯。食嘢係啊。係啊。咁估佢係第6咯。第6啊？因為佢哋而家得20條片。咁多啦，已經有。我覺得可以前啲喎。係咩？我覺得第4咯，第2或者第4咯。咁好前喎，咁排咯。第4咯。就係Coco 哥。哦，
喂，呢啲都係好大路嗰啲 YouTuber 嚟嘅。係啊，咁咧我中意睇佢之前裝修啊嗰啲 update 咯，同埋佢有個女啊嘛，係，即係好中意睇佢哋啲家庭啊，整嘢食啊，講下不過佢有陣時會講下啲財經嘢嘅，都係吹下水咁樣啦。咁我覺得當 Q time 咁樣，我會擺 background 咯有陣時。但係係咯，自從佢哋好似裝完修之後，好似冇乜 update，我都冇乜睇。但係我覺得好多已經個人都有睇咯。所以我揀呢個。咁你排去第幾啊？而家得翻1、2、5、6、7啫喎。啊，仲有咁多？1、2、5、6、7，我擺去第7咯。我寫低先。寫低。1、2、5、6啦，即係而家定翻。咁我講一個啦。我講一個一定係梁子玲。跟住講咗添。唔係梁子玲同埋另外一個阿 Kit 呢個一定係第一嘅。阿 Kit 都好多人睇喎。係咩？我知佢有一個，但係我覺得梁子玲比較易明啲，因為我有好多餸都係跟佢學。嗱，梁子玲咧係我一嚟英國嘅時候咧就有睇佢嘅，即係佢都教大家好多英國超市買得到而又做到香港味道嘅餸菜啦。真係好有用佢啲片。嗱，咁但係我睇下之後咧，我就冇再睇佢啦，因為我好頂唔順嗰把全部嗰把聲。唔係話佢似教育電視啊嘛？佢好似係讀 journal 噶嘛，係嘛 journalism 噶嘛，佢本身。佢好似喺 BBC 做過嘢咯，好似。係啦。跟住又去啲餐廳做。把聲嘅緣故，我就冇再睇咯。唔得，我一定要擺去第一。我前嗰排先睇完，我學咩咧？我前嗰排先睇完，總之我好多嘢都係靈感都係嚟自佢，因為你有好多時候咧，真係即係對於我呢啲唔識煮飯嘅人，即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佢教拆骨啊，雞髀拆骨啊，因為你有陣時又唔想食雞胸啦，咁佢啲雞髀肉又即係可能得雞髀。去即係 chicken leg 去揀咧，咁變咗咧我就要學起骨啦。咁佢教啲方法係好清晰，同埋係真係做到咯。即係跟住佢就一定做到咯。咁我就成功試過拆呢個雞髀嘅肉啦，同埋佢教好多嘢㗎，教嗰啲整我知我前嗰排睇燒肉啊，佢教。咁係咯，最正係你唔一定要去中超嘛。咁佢可以，即係雖然我都會去中超，咁但係有陣時你附近可能有間 Tesco 就搞掂，咁佢都會教到我咯。所以就好有非常有用，係明燈。你好英港人嘅明燈，你好 highly recommend 啊！佢講埋佢好即係佢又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雖然你講咗咁多啦，但係梁子玲呢個係我講出嚟，所以下一個 channel 我想講啊，如果咩啊？如果你冇講，我都下一個係。OK， 我查咗一先，即係而家仲有2、5、6係啦，冇錯。6咁又到我再咩咯 ，Keep Mac 咯 ，Keep Mac 都Keep Mac 我知佢開 YouTube channel， 但係咧我睇過佢有一個好似係教佢好開初嗰陣時嚟嘅。我記得佢教係咪教煮意粉咧？我覺得都好嘅，但係咧，我上次睇佢嗰個烤鴨咧，我覺得我係做唔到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呢啲新手，我唔知啦，你都好煮得好叻嘅，但係我呢啲新手睇咧，我就跟唔到啦，因為我好似上次睇佢煮唔知咩意粉、肉醬意粉定乜嘢，佢首先佢講材料嘅時候咧，佢就好似指定係淨係喺馬莎定唔知邊度，即係佢要指定嘅超市咁樣啦。咁跟住同埋佢啲方法，我唔知係咪因為佢真係非常之叻嘅廚師啊嘛，咁所以佢教啲方法係比較咩？佢本身係南特噶嘛，係嘛都係。係啊，佢係好叻嘅廚師啦，咁所以佢可能教嘅方法咧就係即係好即係高階啲，即係俾啲可能真係對廚師嘅説話，俾開啲煮開飯嘅人去煮啊。咁變咗如果佢同梁子玲，因為佢哋都係教煮餸嘅話咧，我就會睇梁子玲。咁 Keep Mac 我哋排佢第6咯。我會排第10喎。仲有10咩？
即係我會 remove 咗阿 V 再擺佢喺第10。唔得 Kid Mac 擺第6啦。好咯，睇下大家會唔會都撐下 Kid Mac 咯。有2同5啊。咩啊？你擺佢第幾話？擺佢第6啊嘛。OK， 跟住到你啊。但係其實梁子彤同 Kid Mac 都係我講。係喎。咁啊，我睇下我 YouTube 仲有邊個先。我而家睇下怡英 search 緊。你冇啦？我冇，我唔係我本身都唔啊！我知有一個，但係咧，但係好得妹媽啊，係啊，妹媽佢好慘啊！唔係妹媽佢好慘啊！佢好大件事會俾人偷車。但係我想講咧，佢嗰個停車場我係成日都經過，係成日都經過，即係完全唔會估到係會發生啲咁嘅事咯。我有睇佢嗰集啊。佢話唔係，總之佢唔見車呢單嘢咧，你求其開個 Thread page 咧，就已經全部人都講緊佢呢單嘢㗎啦。點講咧？呢個停車場都幾多人用嘅。係咯，佢就話好眉好貌都估唔到俾人偷。好眉好貌。唔係佢係，你有冇睇佢嗰集先？我冇睇啊。佢係直頭咧，即係佢哋泊咗車之後5分鐘之後咧，已經係俾人即係已經即係偷咗啦，跟住係衝閘啊！即係佢係有兩。其實咧係嗰人已經係伏住有啲咩車一停低，值唔值得去偷就 action 咯。佢係咧有2架車，跟住咧佢前面有一架車負責衝閘嘅，跟住後面就係佢架車咧，有個人即係可能就揸2架車一齊咁樣衝出去咯。咁佢嗰架係咩 Toyota Yaris， 好似係 Toyota 唔知 Honda Yaris， 跟住咧就話呢一架車即係呢一個車款係好舊啦已經。但係就係高危嘅，因為佢入面只有一個。我睇到頭10英國會俾人偷嘅車種。咩嘢啊？高危啊？係啊。有咩車種係高危 ？Ford 嘅唔知咩咯，跟住有 Toyota 嘅 RV4 咯，即係 SUV 嚟嘅，跟住仲有 Land Rover 啦、Range Rover 啦。即係香港人通常會揸嗰幾款咧，有冇上榜嘅？有啊，通常揸啲日本車啊嘛，係嘛？香港唔知喎，咩車都有人揸喎，香港啊。使唔使 post 翻呢個 list 出嚟啊？俾大家。唔知喺邊度睇到嘅咧？我揾唔翻嘅，唔好問我。我覺得都幾多人睇佢個 channel，我會擺第2咯。OK， 即係而家剩翻第5啫。其實你可以 move 翻嘅，你可以再整理翻個 list 㗎，唔一定要。係我冇睇嘅。怡英。你冇，但係你係咁 up 到出嚟喎。係啊，我 up 到出嚟，但係我冇睇。你唔會 up 唔到嘅喎，即係你會聽。我知啊，咪頭先嗰啲咯。我知啊，綠豆。呢個又係都認真。名歸啊，第5名。我覺得佢多啲人睇喎，佢多人睇過英倫啊，係嘛？英倫唔睇樓。係啊。英倫睇樓排咗第幾啊？排第3咯。第3唔係嗰律師咩？英倫sorry 係英倫律師。係咯。英倫咩啊？叫英倫律師咯。係英倫。咁可能綠豆排第3，英倫律師排第5。好喎。係咯，綠豆唔使多講啦。係咯。OK，咁第3係咪實至名歸咧？嗱，使唔使 repeat 翻個 list 啊？好啊。第10就係阿 V 啦，就係我覺得大家中意嘅，就係介紹啲女仔嘢嘅。不過係10至1都係覺得大家中意嘅，就唔代表我自己中意噶。我覺得大家都會中意喎。係咩？我唔覺。阿 V 係介紹，我覺得住倫敦嘅人可能有睇過佢咯，即係介紹啲飲食啊、旅行啊、去邊度玩啊嗰啲咯。跟住第9位咧就係 on road 啦，睇樓啦，你介紹嘅呢個。跟住第8位就係松仔啦。第7位就係 Coco 哥。第6位就係 Kid Mac。第5係英倫律師。第4位就係喜快，跟住第3位就係綠豆，第2位就係 Moon 媽。其實我哋冇講到人哋個全名咯，嗰個 channel。不過其實大家都知啦嘛。第1位就係梁子玲，我覺得實至名歸第1名就係真係好好睇，唔係即係唔係好好睇，即係唔係娛樂性嘅，但係咧當你有用嘅時候真係好有用。你咁不滿你又唔講邊個第1？
你心目中？我冇啊，我真係好少睇，因為我好少喺 YouTube channel 度睇到啲移英嗰啲人嗰啲嘢嘅，通常我就係見到倒乜葉啦，跟住即係個 on roll 個啦，同埋咧我睇得最多係 reels 咧，最近有嗰個幼稚園老師咧嚟咗英國做教書同埋。哦，我知啊，係咪紋身啊？佢做。係啊。哦，呢個我都多人睇喎，咁呢個但係應該要 reels 佢有出 YouTube 咩？我唔知喎。佢有 YouTube 㗎，我睇喎。咁呢個要入翻個榜入。但我唔知佢叫咩。佢整首 Kid Mac 整老師啦。咩你啊嘛係嘛？咩你都唔知？唔係啊，佢4個字嘅個名叫咩離咩？佢係一個詞語嚟嘅，但係食字咁樣嘅離鄉別井好似叫。我而家即刻 search 先。整首 Kid Mac 一定要係咪？唔係佢 popular 個 Kid Mac 啦係嘛？應該係，因為好多佢可能係頭3位添啊，因為好多家長都中意聽佢嘅以前教書分享。唔係我睇過好多，我諗我哋有冇人 follow 佢？點解揾唔到嘅？好多人都有 share 佢。我覺得佢幾搞笑。我覺得佢唔係一般嘅老師咁樣咯，因為你以為老師係好即係好老正咁樣咧，但係佢又即係佢雖然都係斯斯文文咁樣啦，但係佢即係有好多不吐不快嘅嘢，佢都會講出嚟咯。即係佢會講好多以前喺學校怪獸家長係啦，怪獸家長啊嗰啲嘢啊，同埋我好深刻係睇，因為我睇佢個 channel 嗰陣時咧，係佢好似初嚟到英國咁樣嘅，跟住佢有教話點樣轉車牌啊嗰啲啦，類似呢啲啦，同埋佢有教到即係可能即係比較資訊性啲都有嘅，同埋佢嗰陣時揾工啊，佢都會講佢自己啲故事啊，即係佢唔知佢有一份工係去做地產啊，佢可能係有少少俾人歧視啊，定唔知嗰個同事對佢唔好。離鄉別井真係幾好，但係佢個係雪梨過嚟咯。係啊，食字咯咪話，所以我覺得佢係第2位咯。佢第2位咁誇張？唔係，你覺得佢多人睇啲定 Moon 媽多人睇啲啊？Moon 媽多人睇啲。咁我覺得佢應該多人睇過 Kid Mac 啩。佢應該多人係咯。唔係因為 Kid Mac 算係幾新啊嘛。好，仲有冇補充？好啊，就係即係冇咗 Kid Mac 咯。我發現你都原來成日睇 YouTube 噶喎。咁我哋而家自己都係，即係其實我哋都做緊 YouTube 噶，你知唔知噶？我隻狗成日收聽，make sure 有呢個播放率嘅。係咯，希望我哋個台都會有一日上呢個榜咯。十大，大家對呢10大有冇異議咧？你都同我哋留言講下你聽咩？好多人咧一定仲話咩嗰啲咩 Billy Go Out 啊，仲有嗰個咩 Yi Fishing 啊，冇乜睇喎呢啲。因為通常咧我都以外表為原則嘅，睇唔睇嗰個人？即係如果嗰個人本身，我覺得佢同我嗰個磁場唔夾咧，我就唔會睇咯。磁場唔夾，即係見到佢個樣，哇！屌轉台啦，即係我會有啲係咁咯。咁你又唔可以咁，即係唔合我眼緣啊！我唔可以話我個審美，我只係話唔合眼緣咯。咁有啲好多都唔出樣噶啦，好似我哋都唔出樣噶。咁咪聽把聲，好 mean 咯你，好 mean 咯。香港人就係好 mean 噶啦。係啊，我成日同人講話，香港人其實都好公平嘅，即係佢 mean 人哋，同時都 mean 自己嘅，所以係 mean 你咯。即係如果 mean，好啦，今日就係差唔多啦，係嘛？完啦。唔係，大家可以留言係講你嘅見解咯，即係你覺得你嘅第一位。係歡迎，拜拜。